唉，強哥一早打過嚟，仆街啊！可能俾人抄牌啊！唉，起身。唉，今日一早啊，噩耗啊！住啲平酒店，冇停車場嘅地方，一早俾人抄張牌，抄張600蚊嘅，屌你啫！爭啲俾人拖車，仆街啊！所以澳門咧真係，如果你去一個冇停車場嘅酒店貪平，你嘅代價就係抄牌600蚊。咁澳門咧抄牌咧600蚊啊，15日內罰款啊，交2/3就得噶啦，即係交400，加埋尋日住嘅酒店，即係佢係要900蚊。早知我尋日開間靚呢個房啦，開間5星級酒店。不過做人咧都向好嗰邊諗嘅嚇，好彩抄牌未拖車咧，拖緊咗車就冇車用。翻嚟繼續瞓歌，夠黐眼線。按計盤鎖咗。俾人抄咗牌啊，600蚊啊！所以我都話啦，啲錢唔慳得嘅真係。仆街啦，仆你嘅街！思思問我點算？點算啊？努力揾錢啦！既然發生咗，好彩冇俾人拖車啫，拖車係3000。Oh my god！ 拖車你直接宣布 game over。人生係充滿荊棘嘅，人生如一帆風順，咁人生有乜意思啊？好彩不幸中嘅大幸，冇被拖車。冇得分啦，起身做嘢啦。今日又開咗3間酒店啦！仆你街！開3間酒店啦！冇咁傷啊！唔使咁傷啊，唔使抽牌600蚊啊！好嘅開始啊！呢度咧唔好去得個 lift 咯，呢度走貨通道，呢個 lift 咧超級細，細到冇朋友。我覺得應該企1、2、企6個人已經係要嘴碰嘴啦，係咪？心口對心口。又到咗 DC 點評時間啦！呢間假期酒店好嘅啦，講好嘅，平係嘛？房間都算整潔啊，冇噏味。仲有一個好嘅就係佢11點幾叫一次，12點幾叫一次，就嗌咗2次啫，唔會好似尋日東亞咁樣，哇！前日東亞不斷打電話奪命追文歌轟炸你。咁唔好嘅咩？唔好嘅就係房太細咯，2張床啊，0.8床啊，轉個身就跌落嚟，就同埋喺度冇得泊車嘅，喺度住咧，如果俾人抄牌嘅。仲有一個就係啲 lift 太細啊，得一個 lift，等 lift 等死你係退房時間，就冇乜其他啦。大家諗下，如果5星俾分，肯定高過東亞3.2分啦。希望對你有幫助啊！又收到顧客嘅支持啊！有一單，精神啊！我覺得依家開始步入軌道，我已經聽到啲錢跌落嚟嘅聲啊！知唔知啊？想食雲吞，食雲吞係咪啊？係。想食壽司定雲吞啊？都想食。壽司今晚啦，等我努力啲啊！今晚帶你去食壽司、食刺身、食飯團、食鰻魚。招牌雲吞係咪先？好嘅，哇，40幾蚊個。要一個鮮肉小雲吞加上海葱油拌麵咁樣咯，跟住一齊食咯。我就食幾隻咁樣。唔得，一日食個唔夠飽啊！我唔夠飽唔得。咩啊？我唔夠飽啊！咩未唔夠飽？即係你叫一碗雲吞麵，你食幾嚿雲吞果食麵？係啊，鮮肉小雲吞加上海葱油。我都唔想食葱油拌麵，我想食蠔洗肉碎米。好
我陪你食晚餐之後，你陪我隔離食個澳仔肉碎飯。你唔換下嘅咩？好專一㗎。成為26蚊啊！食咗個晚餐啊！好飽啊！食到兩個人食喎，26。乜兩個人啊？我依家要食粉啊！不屌你，我要食粉。我唔好中意食雲吞，所以我決定去翻我食嘅蠔仔米粉。蠔仔米粉，俾我講來興。今日可唔可以勾佢請我食嘅？老細冇得收錢啊，請我食嘅。啊，靚女啊，食飽嘢，容光煥發，你睇下，行步路都起風啊！又喺度講我係嘛？梗唔係啦，我話你食飽嘢之後容光煥發，行步路都起風嘅。本嚟容光煥發㗎啦，我日日都咁容光。你唔係親戚嚟咩？有一架車咧，親戚嚟都唔可以阻到佢容光。咁樣，哇，好苦！我食嗰啲唔使錢，你食晒辣椒係中意食？煲佢嘅。你唔會食我啲丸係嘛？有丸嘅咩？有，我今日講明兩個餸啊！屌你！幾錢啊？扎心，唔知啊，加幾蚊啩？單純係一睇一屌批佬真係孤寒到閪咁。我就26蚊兩嘅。嗱，我單餸係28，然後我再加個丸。嗱，拼丸33啫嘛，嗱，拼丸33啊，應該係33啊，除非唔係啊。咩眼神嘅咧？差年唔喺度，嗱我哋係揾咁多錢，我食多少少有乜問題啊？好，你邊個啊？用心心咧，33啊嘛。我落多隻碗下食匙羹。係啦，我多一隻。呢個碗，細個碗佢。嗱呢個咧新到嘅寶嚟㗎，冇呢個我唔會嚟食㗎。啊，啲辣椒，我要食呢不得了啫！啊，食晒辣椒，食佢33蚊米飯，食佢30蚊辣椒。唔該晒。好，要幾隻？3隻夠唔夠？啊，哇，多謝。佢就係想食你辣椒嘅啫。啊，食飽佢。我食粉，啲粉同啲辣椒溝埋一齊，融埋一齊嘅味道，不得了。啲湯啊！老細整碗湯我飲下好嗎？我一直要你呢個。冇啊！我要湯啊！整碗湯佢。今日未開到單啊！一碗嘢2蚊。開咗啊！我幫叫佢嚟啊！佢係死我食雲吞。你大碗車啊嘛！嗱，你見唔到啊？我整咗雙拼啊！今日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你整雙拼啊！北碗湯上嚟，廣西表妹表哥。我唔係講晒嘅屌，我係陀底嚟嘅好唔好啊？點解成日以為我係廣西表妹嘅？我同廣西表妹好似咩？唔知啊，佢可能睇嗰條視頻啊，佢就廣西表妹嘅。即係之後啲視頻都冇睇啦，淨係睇過冇。係廣西表妹，佢唔係廣西表妹，佢係廣州表妹啊！廣州表妹啊！係啊！誒，廣州表妹啊！哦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！喂，又拍抖音手氣天喎，送嘅。喂，過嚟。多謝多謝。過嚟，呢個拍下你啦。嗱，呢個邊度表妹啊？你邊度啊？我係珠海表妹啊！珠海表妹嗱，珠海送粒丸俾我，哇，幾欣正係咪？一粒定幾粒啊？睇下先。一粒咋都好啊！我喺度食咗10幾年啊，一粒都未食過俾我食啊！一見到就送俾你。你好啊，多謝今日送我肉丸喎。有棵咁嘅樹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啊！你拍下珠海表妹先。珠海表妹嚟埋單啊！係啊，聽日睇新聞啊！啊，聽日睇新聞啊！啊，我喺度食咗20年，第一次有啲咁嘅優惠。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下多啲嚟啦！好，拜拜，珠海表妹啊！聽日睇新聞啊！等我就話呢個珠海表妹，呢個恨嫁嘅珠海表妹。誒，唔係，你咪要飲檸檬茶？橙啊！有喺邊度啊？橙汁，你係新苗啊？已經生咗好幾日飛枝啊！唔係生飛煎，你一定要食嗰個維鮮得㗎。維斯咯，維鮮100幾蚊一支喎。橙得啦。攞下，算。
為咗靚女唔好再生飛枝啊！維斯，冇用，你呢個唔係直接吸收，你做食嘢，你仲要有植物纖維分解，呢啲咪叫做雙標啦嚇！只要食橙就得，人哋食嘢又唔得。咁我生飛枝啊嘛，全都開始唔和諧啊！大家開始心理唔平衡啊！有人可以食橙，有人食少少食多少少嘢都唔得。我啱先寫33蚊。我聽不懂。食完嘢，買完橙，我哋出發去送房卡。今日買5間房，4間房，因為啲飄然啊！依家今日絕對突破1000蚊，有到2字頭。正當我興奮今日賺到錢嘅時候，麵包好食㗎。呢隻麵包係咪啊？但要錢嘅喎。邊隻麵包啊？係咪呢隻麵包啊？拿先啊，11蚊咋係咪？拿先啊！喂，呢個我想食埋呢隻啊。嗱，只能選一，你唔係唔食澱粉質嘅咩？反正啊，今日心情唔好啊，又嚟女人 M。嗱，你睇下你咁樣咧，月底咧，我摸唔到你嘅。你姨媽要放仲睇？唔使睇啦，我講你聽，唔使睇噶啦。我驚唔夠食啊，因為你會食我嘅。我好少食麵包，唔好意思。真係啊？係。點寫？真香，哎呀！買2送1。哦，咁好。係咪任揀㗎？價錢唔一樣嘅話，就收貴送平。價錢一樣，收貴送平。OK。揀11蚊嘅。加11蚊。買2送1，咩時候買2送1啊？下午3點。我想食呢隻。三文治。就係9蚊。9蚊，嗰啲蝕咗俾佢係咪？嚇？都蝕咗俾佢飲係咪？冇計婆仔數啊，老闆娘係咪？唔係。嗱，通常話唔係就話即係係咯。一共22係咪啊？係。嗱，3個包喺澳門22蚊啊，良心啊！呢度開幾點閂幾點嘅？朝頭早6點，晚黑10點。哦，唔放假㗎嘛？冇。下晝3點開始到夜晚就買2送1。OK，多謝，唔該。記得嚟啊！哇，好多麵包，好過你去美心啊！麥芽糖啊！新濠影匯送房中。耶！距離100萬又接近一步啦！整神啦 ，OK， 出發。終於送完晒所有嘅房，依家就去揾間酒店好好休息一下，然後繼續開演唱會。同埋啊，CC 2個人住打嶺，我哋打嶺。打嶺係嗰邊，住客房就呢邊。打嶺樓下就係打嶺，要唔要落去爽一爽？反正個袋仲有2000蚊，夠晒爽一爽。打夠晒，拍門係必須嘅，唔係一陣啲睇唔見嘅動物嚟揾你。哇！間床，咁撚細間嘅，唉，有浴缸算係驚喜啦，係嘛？唉，冇計啊，今晚瞓地啊，屌！為咗慳100蚊，唔攞雙人床，唔係唔攞雙床房啊！嗱，俾個枕頭你。為咗慳100蚊，唔攞雙床房。俾個枕頭你啊！瞓地。呢個閪佬驚我食晏咗麵包，跟住攞埋去沖涼，我屌！係咪人嚟㗎你？不過我肚餓應該會食咗佢嘅。邪惡嘅笑容，哇！今日終於有2000蚊啦，100萬指日可待。都睇到呢度啦，麻煩大家點個訂閱啊，拉我條片，然後 share 出去，而家撳埋個鐘仔，咁有咩最新嘅片咧，就打時間通知大家啦啊！支持下粵語 KOL， 支持下粵語頻道，精神，大家訂閱我。